如果講到發花膠呢，我自問我都幾有心得嘅。點樣由細細隻變到大大隻又有質感嘅呢？其實就好簡單嘅啫，只要大家跟住我做呢，一定成功嘅。最後就整到個爆汁蝦子扣花膠啦。點先可以將咁細隻嘅花膠發成咁大隻嘅花膠呢？今集我同大家講一次。好啦，我哋第一件事咧，要知道花膠咧要點樣浸發啦。咁其實咧都係啲好簡單步驟。我哋今集咧會講下點樣浸發花膠啦，點樣發到係最完美唔走膠之外咧，仲會講下點樣去之後再處理保存嘅。我哋呢個時候咧講下花膠點樣發先啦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喺屋企浸花膠啦，都會選擇用呢一隻，或者係市面上最容易買到經濟實惠嘅，都係呢一隻。簡單啲講叫做花膠桶，又或者叫做阿包土。呢啲通常都係嚟自南非嘅嗰啲阿包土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要浸發佢咧，其實都係攞去浸水啦，或者攞去焗水啦，又或者攞去蒸啦，好多唔同嘅方法啦。我自己主張咧，即係會係攞去蒸嘅，因為呢個方法咧係我認為咧係走膠嘅機會係最低嘅，係啦，即係話保留嗰個膠質嗰個即係嗰個含量係最高嘅，係啦。咁我哋首先個容器最緊要咧係冇油嘅嚇，乾淨洗乾淨一個乾淨嘅容器啦。咁咧，我哋要將佢浸發一下，沖一沖佢，浸一浸水。我哋喺蒸之前咧，要將佢叫做索咗水先，係啦，唔好乾爭爭攞去蒸。我哋係要浸咗水嚇，係咁以浸濕咗佢先至好再攪佢。咁點樣為之靚咧？其實嗰隻花膠厚唔厚身咧，就好定義嗰條魚個 size 咧，或者係個質素啦。咁不論係厚薄都好啦，都係咁樣浸發噶啦。咁我哋今次呢一啲咧都唔係話啲好渣嘅。平均咧都有大概係乾身嘅情況之下，都有大概係6寸鬆啲嘅。咁我哋最緊要係買佢嘅時候咧，要見到佢哋係冇俾蟲蛀啦，同埋佢嘅形狀係正形啦，唔好即係見到穿窿嘅梗係唔好買啦。不過好多時候啲平嗰啲都係 pack 好晒俾你噶啦。咁所以最好揀嘅時候就揀一包大致上你認為靚仔合理嘅。咁假如你見到呢一啲一嚿啡啡地喎，咁啊黐喺上面嗰啲咧。其實都唔緊要嘅，係佢可能處理嘅時候咧，有啲嘢去唔晒，或者係有啲嘢去即係處理嘅時候做得唔係咁好。但係其實咧，呢啲喺我哋稍後我哋發完之後咧，我哋係會再有更進一步嘅清洗啊，同埋講下點樣去保存。係啦，咁浸花膠咧最好都係入咗秋之後天氣涼啲咧，咁就唔好咁熱啦。咁喺呢個溫度去浸發佢哋咧，會好啲咯，冇咁易臭，冇咁易壞。係因為有陣時我哋浸花膠都要時間咧，甚至乎你唔係攞去蒸嘅，攞去焗水嘅話咧。你個時間耐或者你溫度擺得唔係咁好咧，有機會係會臭嘅。浸咗大概1個鐘頭啦。點樣為之浸夠咧？就係當你撳落去，佢係可以隨意俾你變到形，但係又有少少硬度嘅時候咧，就證明佢已經索夠水㗎啦。嗱，呢啲你見啦，撳落去好容易變形嘅。OK， 好啦，下一步咧就我哋擎咗啲水去先，就上邊俾啲薑啊、葱啊咁樣咧，就類似係即係令到佢。即係可能會有嘅腥味咧，就去除一下嚇，啲薑就用手搣開佢啦。咁咧成份嘢攞嚟蒸，咁蒸幾耐咧？就蒸佢大約3個字啦嚇。係啦，咁呢個方法比傳統焗水嘅方法咧，就一定係會走少啲膠噶啦。同埋主要就係用蒸氣咧，去令到佢更加軟身，同我哋用熱水浸佢咧，有明顯嘅分別嘅。係啦，咁呢個時候咧就準備兜冰水，將佢哋全部擺晒落去，咁浸翻去1、2日啦，每日就換一次水啦。其實浸到佢發脹，你認為佢個 size 唔再大落去啦，咁就 OK 嘅啦。係咁記得啦放雪櫃啦 ，OK， 就係咁簡單，冇乜難度嘅。OK， 經過咗2日之後咧，一隻咁細隻嘅花膠咧，就真係變成一隻咁大隻嘅花膠。長度有改變，重量有改變，佢嘅厚薄咧亦都厚咗好多嘅。所以花膠咧浸發得好咧，係都幾有學問嘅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有幾隻已經浸好咗嘅花膠啦，我哋將啲水倒咗佢先。你睇啲花膠全部都係非常之大隻好飽滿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花膠咧有少少處理步驟嘅。咁假如大家係想做花膠桶嘅話，成隻上嘅話咧，留意翻啦，佢呢啲咁嘅邊位咧，可能有啲膜嘅，我哋要將佢刮走佢啦。最好嘅方法咧就係用鉸剪咧，就將佢剪開，咁咧就可以完全望到入邊究竟有冇污糟嘢黐住。咁用水油水啦，將佢裡面沖一沖。咁假如有啲膜楞住咗喺啲邊位嗰度咧，咁就可以喺呢個時候咧，就用手指甲咧將佢刮走。如果真係刮唔到嘅，用刀仔去幫你都 OK 嘅。咁其實刮幾下咧，嗰啲膜就會甩咗出嚟㗎啦。花膠嘅裡面咧就已經處理得乾乾淨淨㗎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基本處理花膠嘅步驟。其實花膠咧比一般即係我哋嗰啲
鮑參肚嗰啲海味嗰啲啦，即係清潔嚟講啊，算係最簡單嘅一隻。係有陣時啲海參咧，你又要掹腸，又要刮嘢，又要刮沙，都有陣時都幾繁複嘅。係啦，咁啊一樣望喺入邊啦，咁睇下有冇啲膜啊，或者唔係屬於花膠嘅部分咧就黐住咗。咁假如係啲細隻嘅花膠筒咧，就好多人就會可能唔想去剪開佢啦，因為剪開佢咧，佢煮完出嚟或者煲完湯咧，佢會縮水啊嘛。都明白嘅，但係記得入邊咧都要清理得乾淨啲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始終都唔係話太過衞生。所以我建議大家買花膠嘅時候咧，最好啊都係買一啲比較係大隻啲嘅。咁你煮嘅時候，如果真係嫌佢太大隻嘅話，你咪剪開一半，或者係再 cut 細份啲咯。咁啊，新年嘅時候咧，好多菜式可以做嘅，可以扣鵝掌花膠啊，整盤菜啊，攞去炒啊，或者係最簡單攞去煲湯咧。其實花膠都係啲好健康啦，而且係都算係經濟嘅食材啊。咁啊，女性就最中意啦嚇，骨膠原啊 ，collagen 係咪？嗱，我哋處理完嗰啲花膠咧，咁就可以浸住水咧去將佢保存幾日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假如你唔係即刻用嘅話咧，大家係可以將佢揸翻乾啲水分啦，咁就入密實袋啦，去撳扁佢，放喺冰格，隨時攞出嚟用嘅。咁不論你係用冰格保存，或者係就咁浸住嚟保存都好啦。我哋喺用花膠之前咧，都要做一個叫做飛水嘅動作，就去除啲腥味嘅。咁啊，最基本啦，就會用到啲薑啊、葱啊、酒啊，咁就同花膠咧，佢叫做拖拖水。咁我哋眼前其他嘅材料咧，就會係我嚟緊咧會拍片會用到同大家即係延伸落去嘅花膠菜式啦。咁今集就唔特別講。今集嘅片尾咧簡單啲啦，就用到蠔油雞湯啦，就整一個鮑汁花膠扒。咁我哋其他嘅延伸嘅做法咧，大家記得拭目以待啦。同埋下次同你講下呢部機，最近朋友送俾我嘅好好嘅幫手嚟嘅。好，我哋搞埋餘下嘅 part 先。飛水好簡單啦，薑片啊、葱白啊，俾些少嘅花雕酒。今次咧先處理住2塊花膠先。你唔使煮到佢滾晒嘅，你唔係要煮到佢腍晒，我哋轉頭仲要俾味佢嘅。見到啲水開始少少微滾啦，佢再攣起多少少咧，咁其實呢個飛水嘅步驟就已經完成㗎啦。咁嘅呢一步去除腥味嘅步驟咧就好重要，一定要做嘅。OK， 我哋放落去冰水降溫。咁我哋做到呢一步嘅時候咧，隻花膠其實已經任你用，你可以點wasabi豉油就咁食啦，你可以攞去炆，可以攞去煮，可以攞去炒，可以攞去炸。假如大家有罐頭鮑魚咧，就直接用罐頭鮑魚嗰個鮑汁啦。咁假如冇嘅，我哋自己整咧，就用大概多少少啊，2個湯匙嘅蠔油，100毫升嘅雞湯，俾少少糖和一和佢。1個茶匙，生抽1個湯匙，教色半個湯匙，將佢推開。咁其實咧呢個就係一個好類似鮑汁嘅味道啊！好多時候咧都係咁樣開嘅啫，我自己。呢個時候咧1個茶匙嘅生粉水，咁呢一步咧就係大家都明白啦。煮開餸咧就知道其實係想推結佢嘅啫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將隻花膠咧就放落去。咁呢一步咧，主要就係要令到嗰個味道咧不斷去索入去花膠個裏面。咁我哋差唔多扣到10分鐘咧，就係咁嘅樣子啦。咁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仲有一個主角要出嚟嘅。我哋拎翻起隻花膠先，你睇下個顏色啊、質感啊，完全好似去咗富林咁嘅樣啦，係咪？你自己自嗨一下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扣好咗之後咧，就將佢放翻落隻碟度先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剛才咧都打散咗個麵嘅，啲咩嘅蝦子麵啊，咁我哋倒落去，撈翻落去嗰個麵嘅裏面。咁就令到我哋轉頭食花膠扒嘅時候咧，又有個麵啊，或者係有住菜啊，跟埋一齊咧，咁件事又會飽啲，睇落去又會豪華啲，係咁一路轉咧，咁個麵咧就會非常之聽話咁樣咧，就俾你梳好咗噶啦。咁你想再靚啲咧，就再繼續即係叫擺一擺佢，再轉一轉佢咯。最後咧就將啲材料擺翻埋一齊，淋翻個汁落去，撒翻少少蝦子。咁呢個酒樓高級嘅經典菜式花膠扒就完成咗噶啦。大家可以隨意更改喜歡嘅食材啦，加隻菇又得，轉米線又得。咁短短幾分鐘咧，教大家點樣去發花膠點樣保存啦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，喜歡請大家讚好、分享、訂閱、追蹤 Instagram 或者 Facebook，免費嘅。OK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